呢部嘢捱咗幾耐啊？唔係佢30分鐘會停又自動啊，到埋嗰5至10分鐘咁咯。上次都係咁。好好喎，上次。反身係。我哋都得，你講誒，用呢個型啲咯。咁嘅應該。ready 啊，集中啊！問下先。好聞啊嘛，黐線。有波啦，我哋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好嘢，光頭。喂，你就係金波斯喎。傑仔，再邊啲？幾條線度？唔好拉過去，係啦，再遠啲，係啦。係啦，企都得，唔使落嚟，企喺度。好嘢，嗱，進步咗係嘛？咁係要咁樣做。而家時間係你多一個人揾你，我可以衝過去慢啲咯，你又唔幫我，黐線，你屈㗎！
你，我一揾你，你咪可以攞。波衫嚟喎，你見？喺食緊波，去得老妖，係老妖去，唔係大嚿去呢個位。大嚿唔使過嚟嘅，你喺左邊㗎，唔使過去㗎，老妖嗰度係。我俾個波佢哋啊！球證邊個波？球證啊！球證。好嘢！頭先嗰下係你去，唔係你去啊！OK 啊，識唔識啊？你企翻上嚟㗎啦！俾一步。老妖去，老妖去，係啦，這邊去得，去得。屌你！要入㗎啦！係啊，進步咗。Good try，再嚟。聽你豬仔係要呢啲入去，知唔知啊 ？OK 啊。企啦 ！Good ball，hold 住，踩佢，好嘢，叻仔！喂，得啦 ，OK 啦，吹咗得啦，立飛，好嘢，阿車，吹咗得啦，係啊，冷靜 ，OK， 吹咗咪得咯，係，好嘢，傑仔。阿遠，佢頭先咪打穿嗰下咧，頭先係咪打穿係咪打到仔上2級牌個位？係啊，我真係唔敢係啊，如果下出又清晰啲，係啊，清晰啲，明唔明啊？清晰啲係。有啦！手直啊，大哥！唔係講笑啊！好嘢呢份，入咗啊，大佬！入咗啊！都得。唔係係嘛？咪有呢一路大佬。黐撚！我爛咗啫。屌你老咩？又爛咗。誒，集中！
你又翻去做你啊！仆街咁啊！上一架超上嚟呢度，係啦，冇入去，係啦。而家識啦。起咯 ！Yes，yes，yes，好嘢喂，好嘢好嘢，阿 Ken， 好嘢，一有機會就即刻猜到出嚟，幾好幾好。叻仔呢份，睇撚到架仔咁樣樣喎。叻仔呢份，係咪啊？一標就即刻有空位，就幾好。睇到架仔咁喎。好咗節目。第四下先至係㗎嘛，三下啲藥力發作㗎啫。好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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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第二點，yes，屌你爭啲，好嘅，頭波啊大家！世界都打你嗰頭。嗰日立邊我諗射得10個，射撚到，已經間一傳。我未拎見過做籠喎，射到。我頭先就唔係望住個籠射，佢哋會剪嚟啊！繼續，好嘢傑仔 ，yes，好嘢，好，OK，唔緊要，我又飛下就得㗎啦，冷靜，再嚟，唔係冇事啊，唔使落去啊，邊，唔使啊。後面啊，有，集中。散啲，但係唔好咁講，贏咗先講，係我哋贏咗先，係唔好放鬆，係搞掂自己先。自己犯錯。Yes， 嗱經驗呢啲，出咗，經驗好啊。Yes， 喂，冇嘢啦。
有預備哦，發唔切出嚟啊！阿禮可以俾啊，阿禮要俾，係啊，再嚟 ，OK 啊！嚟咯！好，有叻仔！快啲啊，超！落嚟阿遠唔使呢度，左啲，左下邊呢度位阿遠。阿遠，呢個位落呢個位落波，落呢個位下邊呢度係啦，落去，落喺度。阿遠，呢度企呢個位。係呢度。係啦，係企得夠，唔使咁邊，中間啲係企到位。你引個19號孖你傑仔咪係啦，係呢啲波啦。Yes。好嘛？收個頭。OK。阿倫 OK，咩？借翻先。阿倫，你依家知道佢條尺唔緊要，你知道佢條尺，我哋下球賽調節啦。唔使收啊，傑仔。幾多得？唔緊要，再嚟。好嘢！其實冇乜壓力，兄弟。企定啦，9深一步，喺度。好嘢，傑仔。得㗎。專心望下場波影下相，幫手。90個位。慢慢做。我有好機會喎，呢個。立飛。上得，但係佢好闊嘅，可能少少人啦，都係有機會。即係你話如果我個都係要第二個，都係啦。哎呦喂！喂，掂啦，左攻。哎呀！喂，頭先個球咧點解滑？佢以為頂咗網側啲人。去啦，開咗咯。Good try！ 搞得掂人啊！掂啦，搞掂！屌你好撚貼！好嘢！好嘢，傑仔！入好嘢！好，將我隻繼續得啦，集中，唔好講廢話啦！屌你老嘢！再講出嚟，再講，集中，黃一，好嘢！屌你張射出界啊！差啲追唔到，攞翻佢要往先，我好撚驚啊！好彩係彈入啫，仆街仲揾咗柱啊！我屌佢！
繼續啊！你入中間啦嘛！唔使收啊，繼續。阿宇唔使過去。過咗去啦嘛，因為要過去啊嘛。會。阿源，頭先你唔使過去啊，你過咗去咪穿咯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咪啊？企翻自己位，你過咗搶咗呢份啲嘢做啊！咪穿晒咯，係咪穿緊咗？咪即刻嗌咗聲，要佢哋即刻知啊想。好嘢球精，好嘢球精，好嘢輪。要進步咯，你本即係而家你唔好 check 翻你又第二點啊，第二點啊 ，ready， 過埋，執 set 緊啊 ，set 緊傑仔。第二點，兜去遠處。等埋俾傑仔。撈爆呢份。好嘢呢份。搞掂。好嘢，過埋佢 ，yes，點啊！喂，好嘢球證，好嘢球證，立邊好嘢，轉到身啦 ，OK 啊，幾好。而家似隻盲話，嚟到 D 先啦，你轉到身啊嘛，起碼係咯，而家嚟到，因為進步咗好撚多。你轉到身啊，起碼都係咪以前轉撚到啊？波都未諗到得掂就冇呢個聽完之後要消一消化，究竟係讚定係都讚嘅咁。你都仲有唱歌啊？你有唱歌？佢真係轉唔到。Yes, good try, good try. OK 啦。Yes. 走，喂，我哋跌咗啦，快啲，收水，好嘢。風氣啊！我斬你入去咪多個點咯，即係個球隊嘅風氣。係呢啲係好典型香港球隊。佢哋越係咁，我哋咪就係好咯。好啊，繼續。加油啊！你哋。因為好多都係即係好懂短道，個個人日好10年3咩啫。我哋係個4號攞到波之後，你唔想揾第二個，佢就係揾什麼？留意一個4號攞到波之後，有 friend 應該係。再想買唔係啊！好嘢！
try，good try。No foul，no foul，no foul，搞掂。好嘢，幾撚精神，屌你啲動作，正啊 ！Yes， 過頭，贏啊！好難。佢退波啫，佢波啫。因為個龍門都矮咗兩個，一個頭。貨櫃車衝埋啊嘛，真係貨車頭嚟㗎，先俾排嗰啲。啊係喎，唔該。佢話10分鐘。揾先啊！溝通清晰啲。呢個翻喎。我知，清晰啲。係啊，真係爭對象。屌！阿隊長。係啊，唔係咁。真係俾錢都冇撚用啊！黃思文，阿周博格。Yes。老妖真係好。阿禮太后啊，禮。佢直情呢份，哎呀，呢份都精神咗，係一場要少一少啊，要少一少嘅。3路一路都係咪射手？係有一個好高，有一個追打者好勁，咁佢實際贏嗰都順利喎。繼續。佢仲有個龍，真係其中一個。我都叫龍3點。打埋。邊個都係打前鋒。冇包啊！呢啲係啊，冇意思啊！呢啲係啊，唔需要。太外眼啊嘛！太外眼啊！太外眼啊！即係佢慢咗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人哋嚟咗，佢先埋去，掂一掂都跌啦！仆街！波彈下，對面都緊張，諗緊個波點做嘅時候，係你過去幫佢 OK， 唔擺翻低個波俾你玩。即係好順便，佢先仲彈下，諗緊個波我點踢好咧？包地嘅你制唔到佢就控制唔到佢，即係個時都自己想點，接咗一次。即係冇積分嘅，嗰啲積。唔使人做兩個。即係唔係話都唔公平啊！射先，但我覺得佢唔會射喎，佢可以俾左邊後先嚟咧。好嘢，超！邊個？嚟睇睇佢，散中球。唔可以。散中定嘅左